分享今日 Day One 喺埃及發生嘅奇遇啦。啱啱喺出境嗰陣時咧，就有個人，我懷疑佢係入境處嗰啲人，佢準備睇更定點樣，咁佢就企正喺我睇完嗰本 passport 嘅嗰個門口位啦。跟住咧之後佢就同我講話，你從哪裡來咁樣啦，佢講普通話啦，跟住嗰個外國人，跟住我就話 Hong Kong 咁樣啦，跟住之後佢就話哦100塊美金過路費咁樣啦。跟住我就話吓，我仲啱啱瞓醒冇耐啦，搭完飛機勁攰，完全應唔到佢啦。佢就話開玩笑咁樣啦，我係 suppose 係警務人員嗰啲人。To be honest， 我覺得呢件事唔好笑啦，亦都成為咗我一抵達埃及機場第一件發生嘅事，咁就印象唔係幾好啦。之後咧，咁回程嘅時候，我哋都遇到差唔多嘅狀況啦，就係咧，我哋要過嗰個行李嘅安檢嘅，跟住咧搬行李之後咧，有一個着住制服，我唔肯定佢係咩邊度嘅職員啦，咁但係周圍都有啲警察喺度，但係佢都會明目張膽咁樣問我哋 tips 咁樣啦，跟住佢仲要話小費嘅，我係心諗嚇。我自己搬都得啦，跟住埃及呢一樣嘢都幾常見啊！你應對方法就係除咗 ignore 佢之外咧，就係扮聽唔明咯。佢就好似循例問聲咁樣咯，咁你都循例拒絕佢就 OK。